對比就真係唔同，真係好開心。做完之後清晰，好清晰，好清晰。我近視都戴咗都20幾年以上噶啦，近視都有成4至500度嘅，有啲老花散光嘅。眼有唔舒服嘅就係有眼鏡，睇嘢比之前好模糊嘅，咁啊好似個眼鏡好似有啲個冷氣房啊蒙晒咁嘅情況咁啊，睇人嘅嘢都係一個輪廓，即係樣啊唔係好清晰咁樣咯。對於我日常嘅工作上都有啲困擾咯。正常如果喺香港嗰邊咧都要排期比較會耐啲啦，最少都要2年度啦。咁啱啊喺網上見到 Facebook 啦，咁啊見到有嘅眼科醫院啊，嘗試去了解下啦。睇到個網上嘅有啲宣傳嘅嘢，都有啲香港嘅人都上過去睇過，都話都 OK 嘅。咁啊呢間嘅眼科醫院啦咁嘅情況。其實我就第一隻眼做完之後咧，都有少少擔心啦。基於都係右眼做完，左眼都未做，睇嘢都係比較模糊少少嘅。咁啊，直至到都做埋隻左眼啦。咁一次過做晒咧，就令到我睇翻晒清晰嘅嘢啦。對日常做嘢啊，各樣都非常之清晰，好開心啦，好好啊。感受就國內嚟講都幾專業啦，都唔係話好差嘅嘢。咁好多謝鍾院長，真係幫我做到左眼同右眼嘅包括章，我都係咁講句，好多謝鍾院長，非常之多謝鍾院長。